3、2、1。屌你個閪！屌你喺度做乜鳩啊？喺唔喺度啊？你喺度，你舉手啊！哦喺度。 ，OK，佢仲喺度啊！老唔係喎，不如我帶你去登底啦。我哋拍架 Tesla 喺度啊！你借個名先啦，幫老闆影翻實相先。有個愛區喺佢隔離㗎。係啊，有愛區陪住你啊！冇啊，佢冇，佢隻錶喺我度。佢搞咩啊？佢係啊。玩啊！咁聽日份糧點出啊？你出咯。搞咩啊，老闆？冇人知究竟佢發生咩事啊？唔知。我哋都知。你女飛都係好小事嘅啫，老闆。係啊，搞乜撚嘢啊？大家認你老母住讀一天，你明唔撚明啊？我哋好撚難先甩撚到間餐廳㗎，撲你個街捱撚咗2個禮拜，你依家一間塞翻嚟就話塞翻嚟，個屌你老母臭閪啊！真係。大家認住呢個位啦。我哋要我逢初一15翻嚟裝住香。唔好啊！每一天，我哋對你好不薄啊！點解你咁搞鳩佢哋啊？啊！咁多人唔繼承你間鋪，你間物院，冇閪隔離呢個，佢好撚等錢使，你俾佢啊嘛，等佢刻薄員工啊嘛。轉你個間鋪咪交俾我，轉個頭賣俾王朝啊！咁我直接揾王朝咪得咯，使閪揾你咩？屌你啊！有屌啊！喂，咩嚟㗎嗰啲？一定啊！點解有咩敵嘅？我睇下仲夠唔夠翻都好。夠唔夠得起佢啊？現場夠啊！現場夠1個鐘，現場夠。你嘅喂你得喎，1個鐘現場夠喎，係駐場喎要。咁啊，咁你翻醫院啦。哇！我話你唔好夾佢喺車底啊，我老細嚟噶。今日上都上唔到車啦，已經。定係直接俾5個鐘你搞唔搞到咧？你成日救咗佢先啦，條數可以再計嘅啫。數好閒啫。你幫我擺翻入去先。搞咩啊你哋？老細，老細，老細，我老細。搞事鬼！喂，有啲問題啊佢。你好唔合作啊，先生？得啦而家。上咗。醫生，快啲救啊！真係搞唔掂啦！哇！係咪你未俾個？你要快啲救翻佢啊！醫生！哇！好撚多血啊what the？BB 唔好睇 BB。！BB 唔好睇 BB 唔好睇，好撚多血啊！ BB 唔好睇啊！係呢個意思。 BB 唔好睇。冇睇。佢好似撳錯位喎，醫生。啲 CPR 大力啲！哇！仆街啊！醫生再差多2啲啊喂！喂，係啊喂！唔係喎，佢係咪唔夠時間啊？我點知啊？我點知啊？佢啱啱好似救唔到喎，佢可能冇晒時間啊。你救唔翻老細，我殺咗你啊！佢唔夠時間。叫你救我老細啊！你救唔翻老細，你大陰我啊你！啱啱叫你即時救㗎。你又唔快啲救？救佢啊！叫你救老細，你聽到？醫生立即救翻起佢！我俾啲油燈幣，你快啲救佢啦！真廢！係咪幾喎？廢？老細，靚仔你唔好再瞓啦！同你講啊，屌你老味一句嘢都唔同啊！你交間餐廳俾我頂，我屌你老母！佢搞唔掂喎。
哇！搞唔掂，你搞唔掂啊呢鑊嘢。唔關我事喎，佢唔夠時間啫喎。可唔可以擺你呢條屍啊？瞓得好睇啲啊！對佢做咗啲咩嚟啊？我個小要求，車佢翻漁場。佢中意漁場呢個地方，我哋撞佢嗰度咯。有海祭啊？唔海祭啊，掉佢喺路邊啦，我哋擺條欄杆算啦。喂，仆你街！又掹人落車，屌！你上嚟 ，OK。唔一定，死啦搞啦！現場咩特咩特，你睇住啊！睇路啊，仆街！屌你！都話要即時扣噶啦！死仆街！死仆街！咦？唔係喎，等陣先，一天，唔好喐，停！我俾咗隻錶你啊！一天，佢都攞唔翻隻錶出嚟嘅而家。真係咩？你舉唔舉到錶啊？佢攞唔到。咁咪得咯。我擺翻個外區俾你啊！呢個係你嘅外區啊！喂，倒油之後放火燒埋佢啦，等阿老細喺下邊收埋啲嘢。喂，好得唔得？你試下。請問頭先係發生啲咩事啊？我老喂，你到啦開錶啊！開錶啊！係呢個係杜一天嚟噶嘛？佢係做咩事咧？冇辦法啦，大家另歪面少少。哎呀！譬如話，哎呀！啊喂，OK，嚟啦！仆街啦，救佢唔起啊！試下雙管齊下，我哋幾支電槍一次就算啦。繼續啊！繼續，人工呼吸。哇！有啲料到，喂，呢個邊個好似有啊？ feel 啊！俾啲力，人工呼吸。醒啦，老細，醒啦！喂哇，好似有用喎！繼續猜啊嘛，繼續，OK 猜啊！ OK，我電緊啊電。唔知佢係魚頭。冇，肚餓咩你？呼醒啊！哇，做咩啊？我醒咗！喂！哇！彈咗下喎。人工呼吸要點做啊？有冇教學啊？有用啊！老爸，我刀子啊，老爸！姿勢嘢而家做咩？这样子我怎么跟妈咪交代，老爸？媽咪，对啊， Who is mommy？我妈咪是配角土啊。包子，这是你爸爸吗？对啊，因为有传闻说他跟我妈咪有一夜情啊。哦，你知道他是为什么会这样？我不知道，我刚来想说有钓个鱼，有看到他怎么倒在这里。啱啱對咗下喎。哦，就是躲一天啊！躲一天啊！俾佢啊！宇宙自寻係咪啱啱冇短舉標，而見。家我又見佢唔到啦，喂！嚟過啊！可是我爸平常看起來有，哎，仆街，得一下咋，你要快啊，得一下咋怎麼會。這樣啊？他都沒有跟我講過這些你行開事情。少少先。一個人嚟，一個人。剛來的時候，後面喂的他的朋阿威行開啲，阿威友都行開啲說不知道他是為什麼。所以他一開始只有自己一個人在這裡，然後得啦，在那邊生悶氣是嗎？要打定時間，你等佢啦。嗯，我也不知道誒。很難過呢。我爸一爸電先，可能有啲幫助。得長期輸出。這樣子，我也不知道怎麼辦呢。有很難過嗎？我很難好多嘢過啊。我準備好啦。我天，你結咗婚嘅咩？係去醫院。老闆唔好死啊！老闆，衝啊！醫生，快救啊！醫生！
醫生，快救啊！有冇醫生啊？醫生，醫生，醫生，呢呢個真係要快救啊！醫生，華師傅行開！呢個快救啊！醫生，醫生，醫生唔係啊！唔好搞啦，醫生，而家攞支槍駐指住你。場嚟㗎呢個，我哋啱啱幫佢打完法術場啦。啦，喂啊，俾佢救啊呢個先啦，我哋有一個好急嘅求下你啊！ patient 啦，呢個好急啊！做咗10次 CPR 先醒到一下咋？我電咗幾耐啊？電到部焊機都冇電啊！係啊，部嘢都冇電啊！係啊，生救救我爸爸！係個駐場服務啊！你快啲啦！就呢度啦。嗱，今次咧你一定要救翻我，我同你講。啊今次要救到啊！好多血啊 ！B B 唔好望啊！救我爸爸，醫生！他還有很多遺產沒有給我。喂，阿威行開啲，行開啲，俾個空間 patient。俾多啲位佢唞氣啊！唞氣啊！唞氣啊！冇事啊，起到身啦。係啊，喂，一天，停得住啊！你得㗎。係啊，唔好瞓啦！起身啦。一瞓就醒唔翻嘅啦，唔好瞓啦！啊，唔好再瞓覺啦。啱啱忙到吉咗你幾耐啊？哇 Oh shit！Oh shit！ Oh shit！爸爸沒救了，爸愛去什麼地方？你知不知道啊？他最喜歡釣魚啦。醒啦！醒啦！做咩啊？做咩啊？嗰啲，爸爸，你唔好住啊！到一啲，你仲有冇少少儀式啊？嚟多次，到一啲。天，醒啦！到一啲，醒啦！電一電佢先，佢好似唔係好得，等一陣。等多一陣，唔好住，冇心急，留翻住嗰啖氣先。到一啲，1、2、3。啊！再應該你試下黑市醫生得唔得？不如做一天會做乜喂，試下黑市醫生真係會合咗嘅？佢醒唔翻啦。咁慘，做呢個一10點樣夠唔夠到啊？就咁佢自己擺隔離嘅啫，即係瞓低咗嗰啲擺隔離咯。但係睇落好似冇乜用。你想點啊？你同我講，俾啲時間佢啊！一天話佢白金唔夠啊！喂，電一電佢啊！收到。電佢！電佢，唔係佢冇呼吸㗎，電佢。佢而家就係靠你電嗰兩下有先有翻少少嗱嚟脈搏㗎。嗱，3、2、1起啊！起，有冇？爸爸你快醒來，爸啊，爸。收到個白金啊，應該。應該得㗎啦，依家。起身啦一天。喂！哦。